decide to let you go? To let you go. So why is it so hard to let you go? 呢排條間都覺醒，咁就介紹翻條輕鬆啲靚嘅世界啦。今日我哋就玩呢個質疑世界。咁我哋喺嗰個麥理浩夫人度假村嗰度落車，就喺條隔離嗰度落啦。咁佢呢度左邊係秋風石間，咁我玩過嘅。咁我哋今日就係短短地 hea 呢個質疑世界。咁就而家我哋等埋個隊友落嚟就出發啦。今日都幾多人？我哋喺前面可以打優嘅我哋。有陽光啲水係真係好清咯。冇啊！呢個冇爬呢個。我哋排坐喺度，佢話放航拍咯，我哋可以。喂！平地仆街係佢嘅。深㗎？少少。佛山唔好逃避啊！瀑布啦，瀑布啦！係咁俾我哋隊去爬瀑布。你得㗎你？呢個一眼望啲手腳位都出晒嚟啊！前面都有嚿石行喎。我浸下水先。有作用咩咁樣？你有大優啦，我哋。超清啊個潭！傻㗎，點解可以咁清啊？因為啲水勁清咯，因為早排佢落咗好多場雨，所以啲水係超靚個水質。咁高啊！大枕蓋。哦，大枕蓋。係啊。個封面擺13張。好喎。船酒係小心啲好嘅。我聽完全唔似飲咗酒。
我哋咁多㗎，我哋清醒，清醒，呢個都要啊，呢個都要啊。睇啊，OK 啊。精神喎。我想瞓啫，你未瞓。哇！而家出界啦。酒後切勿攀談，酒後切勿攀談，好有說服力啊！你嘅2星路線飲多2杯又變5星啦。我而家咪5星緊咯，你拍緊片啊？係啊，我而家5星緊，我而家 OK 啊我醉啦，我醉啦，大家我醉啦，我醉啦。冇問題啊！你經歷咗啲特別嘅事情，冇問題㗎而家。嗰日咧應該係有一個即係比較 junior 啲嘅招人啦，佢 check 我，想 check 我啲嘢啦，跟住佢個 senior 就 hold 住我，妖呢個酒醉唔好 check 啦！我話俾你聽啦，柒嘅唔係我，柒嘅一定唔係我，係 check 你嗰個。係啦，唔係我柒啊！咁話你量個血壓，我先知。唔係，我好笑佢個啫。 senior 係鬧嗰條友，佢話你 check 都 check 佢嚴重啲先啦，你 check 佢有醉。我即刻咧笑，我直頭笑。3個字咧係正常嘅速度。今日我哋就唔正常啦，我哋而家就唔正常啦，即係咁冇講。錯，冇有錯。我哋冇。你哋行得太慢啦。我哋冇飲醉喎。冇，你哋冇飲醉，但係狀態唔太好咯。佢唔答啊。